呢一碗係船麵界嘅愛馬仕。好，今日跟阿 Josie 姐食船麵嘅愛馬仕 Tom Smith， 試一試佢先。咁叫得愛馬仕呢，咁佢一碗麵呢真係唔算平嘅，計埋呢差唔多500泰銖一碗麵。今日我就叫咗佢嘅和牛船麵啊，唔好講笑，賣相真係好不得了啊！睇個牛血湯真係好濃郁啊喂，試佢一啖先，真係不負所託啊！呢個湯不得了，呢個湯超級濃喎，呢個湯係一定要撈咗個麵先噶。佢哋話要撈到咧個湯咧好似索晒咁樣咧，先係啱嘅。佢個麵咧係手切嘅，所以每一條咧粗幼不一樣。個湯又好想飲晒佢嗰種感覺。係啊，牛丸不得了，仲有牛筋添喎佢。明明坐低大家都話其實我一碗夠噶啦，都飽噶啦。而家想 encore，要 encore。